冇咁埋喎，黃星志。因為一定會挨後啲去睇，因為我哋開先。我哋係啦。點解你要咁樣啊？長啲講。OK，但係就都唔係挨到，其實我買葉上話唔係嘅，定係做呢個上話係唔係挨到後邊嘅都。其實我覺得呢個啱啲，點擋住 ？OK， 直前嘅唔喐，伸得長啲落地腳踭落翻地啊！練多少少對手冇咁樣嚟得到。落地揸腳翻嚟，呢個就係加強自己距離嗰個。即係打對派。好似就咁一腳打落嚟後㗎。前腳馬嚟㗎嘛？踩翻實啲你，你可以再打入，可以再打入啲你。好困難，好困難。因為咧，你呢個我就係咁樣嘅，咁樣咪好啲嘅，因為拉波，你拉波，我唔使做，唔使好多，咁係好啲嘅，但係佢啊，點樣可以令到即係話我哋溝咗埋喺呢度，點解發現真係拉波就好緊，因為我覺得係有啲唔係好正喎。誒，大家咪開解下，跟住就係拉波嗰隻一定喺下邊，希拉嗰隻喺中，衝得，OK，係啦，OK，差唔多。